歡迎嚟到日本型男之旅2，我係寶爺。喺今次8日嘅旅程，我哋製作組將會遠赴東京，用一個全新嘅角度帶大家遊覽呢個地方。首先喺秋葉原同中野呢兩個動漫迷必去嘅地方，會為大家介紹 CP 值高嘅鋪頭。另外新番組人龍千里行將會帶大家遊覽神室町同埋橫濱喺現實中存在嘅嗰啲地方。咁你又試過喺日本唱過 K 未？食過可能係東京最好食嘅燒肉同埋壽喜燒。當然都唔少得其他你可能未食過嘅嘢啦。記得跟住我哋型男美食家寶神去揾好嘢食啦。另外我哋都去咗一個可能係大家每次經過都想去，但係又唔敢入去嘅地方。咁係咩地方呢？咁就事不宜遲啦，馬上開始我哋嘅旅程。行きましょう。さあ旅だとまだ見ぬ世界へと嬉しいな、やっと世界が見れる。物心ついた時からずっと同じ海、同じ空、同じ地平線ばっか狭くてちっちゃな島で一人ぼっち。夢も希望も未来もなんだかしぼんじゃってく気がしたんだ。それがお前のためだと思ったんだ。親父の気持ちも分かってやってくれ。せやけどそれももう終わりやで。この船長様がお前にまだ見抜けしき見せたるわ。広い海、広い空、果てなき地平線。まだ見ぬ世界がお前のことを待ってるんやで。まだ見ぬ世界？そう、まだ見ぬ世界。さあ旅だとまだ見ぬ世界へ。僕らはこんなとこで終わる器じゃない。面かじいっぱい、お腹もいっぱい、夢と希望を彫像をいっぱい詰め込んだなら、さあ飛び出そう、まだ見ぬ世界へ。この海よりも空よりも果てなく広がる。まだ見ぬ明日へ、まだ見ぬ君へ。進め進め進め、僕らを乗せてゆけ五郎丸。哈哈 Vincent 喎，Vincent 冇事喎，Vincent 冇事喎，今次都唔使對飛。哈哈 Vincent 喎。我哋到日本啦，終於有。咁啊，行きましょう去搭車。我哋原定就會搭12分鐘後嘅 Skyliner 嘅。咁我哋嚟到 Skyliner 嘅櫃位啦。咁啊，同職員講我哋想去錦覓町嘅，然後職員就幫我哋買咗一張特急嘅飛。咁啊，另外嗰啲職員嘅態度就唔係好友善，咁就強烈建議大家如果下次買飛呢，咁就單定呢個 app 先嘅。咁你只要設定翻起點同埋終點啦，跟住再撳搜尋掣，咁佢就會提供一個最快嘅路線，同埋教埋你喺邊班車啦，同埋邊個月台嗰度上車嘅。咁你只要開住個畫面啦，同個職員講 Kojira des， 咁就唔會喺月台度戇鳩鳩咁樣浪費咗半個鐘嘅時間。而家日本個鱷魚病毒好犀利嘅，大家記得洗多啲手啊！頂住！我有青山啦！我而家未入喎。洋服之青山係一間賣西服為主嘅服裝店。どうぞ日本に発散とマション班長本格理解正装都係設定鋪頭同埋公司在創造西服之外真正只用服貼配定一等本多合作翻譯。2,000 years later。好，買完西裝啦，咁我梗係返酒店擺低行李先啦。咁喺錦覓町站行5分鐘就到啦。
各位觀眾見唔見到啊？呢度就有呢個羅神啦，咁又喺我哋酒店嘅後邊，或者係呢度，呢度就係我哋嘅酒店啦。我哋到啦，咁又803啊，都好睇。呢間就係佢哋嗰間，呢間就係我哋呢間。好啦，咁又開房儀式準備。失禮します。好，開咗啦。好嗱，呢個入邊就係咁嘅，即係有2張床喎。哇，部電視都幾大㗎，係呢個 Panasonic。跟住就睇埋呢度啦，哇，呢個 Sky Tree 啊，正啊，幾近啊，行到過去喎。跟住呢度都正。下邊有個半步鴨字啊！ボンボヤボンボヤージュ良い旅をって意味です。唔知可唔可以入去嘅咧？如果可以入去，可以參觀下。咁啊，夜晚個景咧應該再靚啲嘅。跟住我哋去埋浴室睇啦。失禮します。浴室就係咁嘅，比較舊少少個裝修就，但係啲燈其實都 OK 嘅，咁都有浴缸可以俾你浸。咦？佢嗰陣咧個酒店又話冇呢個沖涼液嘅，但係呢度又好似有提供。咁個拖鞋就喺呢個櫃入邊嘅，我打開，咁就呢度夾萬啦。咁啊，拖鞋就收埋喺度，咦？但係冇膠袋幫你入住喎。咁有2對咧喺度，跟住呢，呢度有個嗰啲噴霧啊，幫你消毒啲衫嘅，睇下先。少少味啦，不過唔係臭嗰啲都可以嘅。好，呢度個常備燈啦，當電筒用嘅。跟住睇埋呢度我哋。跟住介紹埋呢個雪櫃啦，就喺呢個櫃入邊嘅，就咁樣啦。麻雀雖小啊，六臟俱全啊，咁就應該又冇冰格嘅。如果雪糕嗰啲咧，應該會溶，咁就應該唔係太適合擺喺度啦。咁最後就同大家總結翻呢間酒店嘅優點同埋缺點啦。嚟到最後嘅評分時間啦。咁10分做滿分嘅話，我會俾7分嘅。唔知大家又覺得呢間酒店點樣呢？咁不妨喺留言區度同我哋討論下。下集嘅日本型男之旅，呢個比超係古嫂好中意。有一個大膽嘅想法，下集記得要睇啦。有病啊，青山啊，唔係喎佢講。好啊。